Hello，大家好，歡迎翻到嚟澳洲生活投資知識頻道啊！咁今日咧又邀請咗我嘅好朋友 Tony 嚟同大家做分享啦。係，Hello，大家好啊！咁嗱，其實咧，如果最近咧有留意 SBS 嘅一啲訪問咧，會留意到 Tony 最近同 SBS 有一個訪問，係關於傳承嘅其中一個熱話，就係講緊5% 嘅首付啦。咁事不宜遲啦，即係其實我想知道喺裡面有冇啲乜嘢重要嘅要點啊 ？Tony 想同大家分享。其實咧，呢個5% 嘅新嘅叫做首次置業嘅一個政策啦，其實佢係上年都已經有㗎啦，不過今次係做咗一個比較大嘅改變啦。咁第一個啦，其實就係講緊佢冇咗嗰個入息嘅上限。以前咧係如果你係個人申請者咧，你個上限即係你嗰個收入唔可以多過12萬。咁但係如果你係家庭咁樣嘅唔可以多過20萬。咁但係佢哋將呢個上限咧係拎走咗。咁其實咧變相咧係令到一啲中產嘅家庭，佢哋未置業嘅，咁佢哋可以透過呢一個政策去買到樓，更加容易去買到佢哋適合佢哋嘅景屋咯。咁第二樣嘢咧就係其實佢哋取消咗佢哋嗰個名額啊。佢哋本身咧係每年都有一個既定嘅數目嘅名額啦。咁但係佢哋今年咧就取消咗，咁佢基本上就係冇上限咁樣俾人去申請。咁但係咧另外一方面就係佢哋都仲係 keep 住只係得一啲同政府有，即係佢哋之前抽通咗會配合嘅銀行去一齊合作。哦。係啦，即係如果揾錯銀行，其實都未必有用喎。冇錯，其實好多人都以為四大銀行一定得，咁其實咧唔係嘅。其實譬如好似 ANZ 佢哋係唔錯嘅。咁樣咯。即係而家暫時 ANZ 係冇做呢一個即係協助啦，係啦呢件事上面。咁聽落去應該，但係都對於好多人嚟講係一個好消息喎。咁係咪就係因為咁樣令到突然間而家個市場即係樓市啦，就突然間火熱咗好多？樓市的確係火熱咗好多啦，咁但係我覺得就未必因為係5% 嗰個即係呢一個政策啦。咁點解咧？因為其實我之前都講過，其實粗略咁樣計過啦。咁譬如如果我哋以悉尼咁樣計啦，咁悉尼嗰個入息中位數個人係8萬幾蚊，咁或者一個家庭可能係13至到14萬左右。咁以佢哋呢個中位數買一間自住物業，當佢哋係冇任何債務咧，佢哋可能只係能夠，如果個人嘅話，只係能夠借到40萬。咁你喺雪梨根本冇可能揾到40萬嘅屋噶嘛。咁如果係家庭嘅，咁先至講緊係70萬。咁你借70萬，仲要係9成半，咁即係75萬，咁都可能有少少選擇嘅，但係就唔會係屋咯，多數都會係一啲apartment 或者係 unit 嗰啲咯。咁另外一樣嘢咧就係咁，如果你話要借到佢哋嗰個上限嘅頭先唔記得出講係啦，佢另外一個改變咧就係將嗰個房屋嗰個價錢嘅上限推高咗。以前咧係90萬，即係雪梨係90萬，咁而家係去到150萬。咁150萬咧，其實當頭選擇就多咗好多啦。咁但係你話要借到150萬咧，咁要幾多錢嘅收入先借到咧？咁其實如果係個人嘅，你係要差唔多26萬一年。咁如果你係一個家庭嘅，係差唔多29萬一年。咁未計如果你有小朋友啊，有信用卡啊，有其他即係車嘅車貸啊、個人貸款啊，咁嗰啲亦都會係減低咗嗰個借貸嘅能力咯。咁即係聽落去，其實5% 首付呢一件事就當然啦，即係可能對於原本係諗住幫人上車咁，但係又其實原來對於如果真係啱啱出嚟社會工作嘅，又要達到即刻嗰個我哋話個入息嗰個位置，先至可能會即係叫做要借到即係政府而家呢個好意嘅一啲上限嘅金額啊，嚟令到買到可能喺 Sydney 一啲比較市中心或者叫做主要區份啦，即係比較旺嘅區份，其實都未必係一件咁容易嘅事。會難咯，即係未必可能。如果係個人嘅，可能係變咗係淨係可以揀一啲一房或者好遠嘅 apartment 咁。但係就
佢個唔好處啦，即係因為其實佢係因為呢一個氣氛，我覺得係炒熱咗個樓市。其實而家係10月中啦，而家10月中啦，咁其實啱啱開始咗2個禮拜左右，其實已經睇到市場好多反應，已經話個唔知點解個樓價已經係高咗接近5至10% 㗎啦，即係已經高咗。預先 price 先咗呢件事啊，係啦，咁所以其實我諗對投資者咪開心，或者已經買咗樓嗰啲咪開心咯。咁但係如果未買嘅，其實可能又會即係覺得會唔會有少少又追唔到咧？儲唔切錢咧？OK， 咦咁但係頭先聽你提到嘅就係話可能願意話買遠啲啦，係啦，即係買遠啲。咁但係其實呢個5% 呢個首付呢個計劃啦，可唔可以做我哋所講嘅，即係香港嗰邊就講叫租啦，即係叫 rent vesting 啦，係啦。咁定係呢一個項目其實只可以俾自住嘅咧？呢個項目淨係俾自住，所以係唔可以攞嚟做投資。咁其實我之前都有啲客人，佢哋都有問過，如果想買自住樓咁，其實係減低咗好多佢哋嗰個借貸嗰個金額啊。當佢由一個自住嘅，即係同一個收入佢自住嘅金額對比起一個投資嘅金額咧，佢可能係借多可以接近3至4成。個原因咧係兩樣啦。咁第一個咧就係就算你嗰個屋係未租出去嘅，佢嗰個預計嘅租金都可以計埋入去嗰個servicing 入面。咁同埋咧，當嗰個債係一個投資嘅債咧，佢係一個所謂嘅好嘅債啊，咁佢係一個可以扣稅嘅債，唔係 sorry 係抵稅嘅債。咁所以咧tax deductible 嘅，咁就會變咗令到嗰個 income 就會高咗，即係佢會借多咗。OK。咁聽落去，如果喺呢段時間，即係可能你都可能多咗好多唔同嘅 enquiries 啊，我估到好多唔同朋友都會打電話揾你啦，係啦。咁如果喺度做一個中谷，即係可以令到大家無論話把握呢個5% 嘅計劃，或者去即係想睇下究竟而家呢個房地產市場究竟自己符唔符合到嘅。喺你最近發現嘅有啲乜嘢係可以令到個投資者又好，或者買家又好，可以比較容易得心應手到咧？我諗最好咧就係最好就會係一定係問一問個broker，即係其實揾到自己可以借到幾多先咯。即係例如 Tommy 啦，係啦，冇錯啦。咁咧再唔係咧，就其實可能係首先第一個，我覺得要真係揾到自己可以借幾多，咁同埋自己總共有幾多錢可以去做呢件事。咁另外咧，第二樣嘢就係 OK，去跟住呢一個 budget 去揀咯。咁有陣時點講咧？即係如果你想要嘅區冇咁大嘅屋，咁你就要可能去衡量咁究竟個區緊要啲啊，定係你想要嗰個 size 緊要啲啦？咁你可能要遠少少，咁大啲，咁會唔會適合啲咧？咁樣即係要呢個要自己衡量翻咯，真係要係，因為永遠我哋大家都知道，一買嘢嘅時候遇到心頭好嗰下咧，有時就真係會不自覺想再買貴啲，但係最怕就係落咗訂話想買嘅時候，褪翻轉頭先至去計數，發覺哎呀爭少少。冇錯，其實同埋另外一樣嘢，點解我話一定要揾個 broker 先咧？因為其實好多時你見到，尤其喺 Sydney 咧，好多屋咧都係要拍賣嘅。咁拍賣咧，其實好多時佢其中一個附帶條件唔係好多人，即係或者未買過屋嘅人就未必會知道，就係你係會主動咁樣放棄咗你嗰個cooling off period。即係就算嗰間屋係列咗拍賣，但係你係 offer 完個業主肯唔拍賣咁樣賣俾你咧，你都要簽一份叫66W 嘅 form。咁呢個 form 咧係俾你去即係個律師幫你準備，咁你就係放棄咗你嗰個 cooling off period。咁通常啲人攞呢個 cooling off period 去做咩咧？就係去做一啲樓宇嘅report 啦、test report 啦，之後同埋喺借錢嗰度要 make sure 佢攞到嗰個 approval 咯。咁但係如果你未攞 approval 就走入去簽咗個66W 嘅時候，
咁你就會有擺自己喺一個即係不利比較大嘅位置，係啦，會比較大風險咯。比較被動添，係啦，即係啊。冇錯。呢個就真係估唔到，有突然間有個咁樣嘅小知識啊嚇，係啦，係啦，咁我諗啦，即係可能今日我哋就講住呢度咁多，但係如果大家咧，即係對於一啲關於 mortgage broker 啊買樓點樣可以準備得更加好嘅，咁當然係歡迎問阿 Tony 啦，係啦，或者留言話俾我哋聽，睇下仲想知多啲乜嘢唔同嘅資訊啦，甚至如果想要一啲客觀啲關於房地產而家市場嘅分析咧。咁都可以留言話俾我聽，咁可能我有時都會同大家做下跟進嘅。咁今日就多謝晒 Tony 嘅時間先啦。Thank you，拜拜。多謝你嘅支持啊！記得留言、讚好同埋分享啦。我哋嘅教學分享裡面係冇任何嘅投資建議㗎，所以喺你作出任何嘅決定之前，記住去問翻相關嘅持牌人士去攞意見啦。多謝晒。